哋首先自我介紹先，我叫鄭俊弘，係 friend。我係天然嘅希，大家好嘛？我係天文洪君啊，大家好。我係何雁詩，Stephanie，你哋好嘛？首先我哋真係要好多謝輝哥，多謝輝哥俾機會我哋4個能夠踏上紅館呢一個舞台，同埋唱《乘風破浪》咁經典嘅歌俾大家聽。其實咧，我哋4個可以有幸企喺呢一個舞台上邊，都非常之緊張。但係我哋會好珍惜今次喺呢個舞台上面嘅經驗，同埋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嚟嘅。冇錯啊，雖然我哋4個咧就唔係70、80年代度成長啦，但係我哋輝哥所作嘅每隻歌咧都唔會覺得陌生嘅，因為首首都係咁經典、咁好聽㗎。所以我哋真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掌聲，我哋會繼續做好我哋嘅音樂，延續輝哥嘅音樂精神。希望再次會喺呢個台度見到大家。今次嘅演唱會有一個遺憾，就係小